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，年月碎落眼前，遠海中出桑田，遺留下你的心不會變。堂堂潘家少爺搞我啲下賤打工妹，祖兒係咪你？係咪真係你？我哋從頭再嚟過，碧雲，碧雲，你真係一個好女仔。情報話佢哋收埋咗一批打劫得翻嚟嘅金條，我係咪你啊？唔係我開槍嘅。師傅，開槍！你今日好攰咧，阿哥咧買鞋好奄尖噶。佢又係㗎，有乜理由抌低你一個，要你攞咁多嘢翻嚟先得㗎？祖堯，咩事啊？我問你咩事啊？真啊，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頭先我見到三官同八嬸，佢哋又喺度亂講嘢啊！你唔好信佢哋啊！我點會咧？我係擔心你出邊咁多閒言閒語，委屈咗你真。你信我咪得咯。祖堯，你叔。阿爸，阿爸，我煲咗綠豆沙，我包碗俾你啊！哦，好啊，我都好耐冇食過你煲嘅綠豆沙啦嚇。不過你淨係煲俾祖堯食嘅咋係嘛？阿爸你好衰啊你！永叔，呢件長衫做好咗啊，我攞俾你試下。哦，唔使，我一陣試就得㗎啦。係啦，祖堯啊，我有一樣嘢想同你講。咩事啊？做夫妻嘅千祈唔好有條刺喺個心度。你諗下，若果個心成日揞住，一世人流長，點可能日日對住咧？永叔，你放心啊，我一定會好好珍惜冰冰，唔會俾佢受苦嘅。有你呢兩句説話，我哋放100個心將阿冰冰交俾你。松偉你唔到，喂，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睇清楚啊嘛。三少發生咩事啊？冇事，你揾人啊？天恩頭先冇見到一個男人，佢着住唐裝，手上拎住好多婚嫁嘅禮物，仲有一對成親用嘅鑰匙。誒，頭先我就係同阿祖堯去買呢啲嘢喎，你唔係揾佢係嘛？你識佢嘅咩？佢就係關祖堯。誒，祖堯咪係冰冰嘅丈夫咯，冰冰等咗佢好多年。你一張頭門，開槍打我師傅！呢個關祖堯啊，佢土匪嚟㗎！土匪？咩土匪啊？嚇！你呢個關祖堯啊，
勾結埋啲土匪啊，四周圍搶糧，之後俾我哋軍隊捉咗佢，受咗傷。我同我師傅好用心去救佢啊！我哋要信佢係無辜噶。跟住我幫佢走，佢緊張嘅時候冇開槍打我師傅啊！祖堯，你唔係去做生意嘅咩？點解做土匪噶？我都唔想啊！嗰啲土匪捉咗我，逼我同佢哋去打劫。如果我唔去，佢哋又會殺咗我。我根本冇得揀。咁你有冇開槍打三少師傅啊？係意外。嗰陣兵荒馬亂，我冇心㗎。係佢，我親眼睇住佢開槍打死佢自己師傅嘅。係你開槍打死自己師傅，而家調轉頭嚟賴我，你先係兇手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啊！我唔應該救你，我一定要話人係善良，我唔應該救你嘅，我唔應該救你，我應該聽師傅話，我唔應該救你啊！我唔應該救你，我唔應該救你。三少。我應該聽師傅話，我唔應該做醫生，我唔應該救人，我唔應該做醫生啊！三少，你應該知喺戰場上根本就冇對錯冇黑白，我嗰陣都係求生嘅，我冇錯。等佢一個人喺度反省下，我哋走。你點整親啊？痛唔痛啊？跌親啫。但係點解似俾人打嘅？邊個打你啊？我都話跌親咯。係，我有啲嘢想同冰冰講。有咩阿媽唔聽得㗎？媽，媽，我諗阿哥佢哋都肚餓㗎啦，我哋煮飯先啦。今日發生好多事，我個心到而家都好亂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，到底你仲有幾多嘢呃住我啊？對唔住，我真係有啲嘢一直呃住你。其實嗰日喺沉船之後，我以為我會死，點知我大命死唔去。我好辛苦，先爬返上岸。但係當時我啲貨冇晒，錢又冇晒，我唔敢返屋企。一路上，我又餓又冇力，喺我最絕望嘅時候，仲要俾我遇到班土匪。我以為今次我會死梗，點知佢哋冇殺我，但又逼我要同佢哋去打劫。我冇得揀，因為我咩都冇。我返到鄉下，我根本冇錢還俾人，我更加冇面目見你哋。之後我就好似行屍走肉咁跟住班土匪。有一次，無意中俾我救翻佢哋大哥，佢哋就開始信我，更加唔肯俾我走。跟住我哋又俾三成嘅軍隊圍剿，軍營嘅事你都已經知道晒。咁啲土匪而家去咗邊啊？點解你可以平安翻嚟嘅？
軍隊一直圍剿咗我哋成個月，都唔肯放過我哋。結果班土匪死得嘅死，走得嘅走，連佢哋大哥阿龍都俾軍隊殺埋。我唔得。點啊，龍哥？你同我聽住，我收埋咗好多金條喺龍虎山嘅媽祖廟、媽祖像後邊。你同阿炮嗰班兄弟講，將呢啲金條分晒俾佢哋啦。結果班土匪死得嘅死，走得嘅走，連佢哋大哥阿龍都俾軍隊殺埋。我好彩大命，先可以翻嚟見你哋。我同我自己講，我一定要留翻條命，唔可以死，因為我應承過你，我一定會翻嚟。我從來都唔知道你原來你受咗咁多苦。我有啲嘢要俾你睇。係槍啊！千祈唔好俾阿媽知道。我之前咁緊張你抄我啲嘢，我就係唔想俾你知道我收埋支槍，我擔心。你擔心乜嘢啊？嚇！我擔心再遇到班土匪，我真係唔想再過翻以前嘅生活，所以我諗住等我哋成親之後，盡快離開呢度，去到越遠越好。總之班衰人揾唔到我哋嘅地方，遲啲我會接埋阿媽同細妹走嘅。你唔信我？係咪因為3、4句説話，你寧願信佢都唔信我？唔係啊！我信你㗎，我信你㗎。其實我都有樣嘢想俾你睇，睇下隻陀錶點解會喺你度嘅？我以為沉船嗰陣我整唔見咗㗎。我喺一個地攤度買翻嚟嘅。點解我翻嚟咁耐，你而家先攞出嚟嘅？隻陀錶我買翻嚟嘅時候，佢壞咗，我諗住整翻好先俾你睇啊嘛。佢哋終於可以喺翻埋一齊啦，就好似我哋一樣。冇錯，以後冇嘢可以分開我哋。冰冰聽日就嫁人啦，真係諗起都開心啊！真係恨死隔離啦！喂，你恨乜鬼嘢啊？你啊疏氣咗㗎啦，仲諗嫁人啊？浸豬籠㗎！對唔住啊，冰冰，我開口夾著你。你哋睇下，搞到冰冰唔開心啦。冰冰啊，佢亂講嘢㗎，冇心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。唔係，只係有啲嘢嚟得太快太突然，
我一時之間唔知點算好。唉，我鄉下嗰啲姊妹咧，嫁之前咧都好似你咁樣噶，不過第二日拜完堂咩事都冇，開心翻晒噶啦。笑下啦，笑下啦。一梳梳到尾，二梳白髮齊眉，三梳兒孫滿堂。祖堯啊，娘親終於見到你成家立室，你最緊要幫關家開枝散葉。佢恨咗好耐啦。呢個關祖堯啊，佢土匪嚟㗎，跟住我幫佢走，佢忍咗嘅時候冇開槍打我師傅啊！快啲出嚟踢花轎啦！花轎都嚟咗啦，做乜新郎哥仲唔出嚟㗎？祖堯唔會又係咁樣失蹤係嘛？唔係啩？大妗姐，哎呀，新娘子唔可以揭頭巾同布簾㗎，點解仲未出嚟嘅？我唔知啊，姑爺成家都冇出嚟迎接花轎嘅。唔得，我入去睇下。哎呀，新娘唔可以落地㗎，要等翻新娘翻踢轎門㗎。奶奶麗娟，家嫂，祖堯去咗邊啊？點解唔接花轎嘅？今朝早出咗去之後到家都未翻。咁佢去咗邊啊？有冇揾過佢㗎？唔知啊，所以我哋至唔敢出嚟接花轎咋。你話佢會唔會係俾壞人捉咗啊？但係冇理由啊，佢翻咗嚟冇幾耐，應該唔會得罪人㗎。我知佢喺邊啊！冰冰，沙少，祖堯係咪收埋㗎？你有冇收埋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你哋唔係今日成親咩？佢突然間唔見咗人啊！你有冇收埋佢？有冇收埋佢啊？雖然佢同我有好大恩怨，但我係唔會做埋啲咁嘅嘢。對唔住啊！我都知道你唔會咁做，但今日成親啊！佢無緣無故唔見咗人，一定係出咗事。我點算？點算？冰冰啊，我幫你手揾佢。先生。爸。哎呀，點啊？有冇消息啊？四周圍揾過都唔見啊！幫要揾咗村長揾埋啲地保，發散晒人手去揾㗎啦。咁冰冰啦？佢我都唔知去咗邊啊！唔係啦，我諗多一個人多一份力，你都係跟我最出去揾嗰個啦。好啊，爸。誒，冰冰，家嫂，點啊？有冇消息啊？揾唔揾到啊？冰冰啊，你放心啦，已經揾咗好多人去揾㗎啦，應該好快揾翻㗎啦。死啦！大哥唔係真係聽埋嗰啲喂，阿娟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嗱，老實實啦，我個女呢就冰清玉潔嘅，啊你個祖堯都唔知諗埋啲乜嘢。冰冰，三少，妹姐，三少，乜咁錯當啊？我知道阿祖堯出咗事，所以帶埋人嚟幫手。你冇咁就我仔啊！我唔使你幫。我已經知道祖堯失咗蹤㗎啦，其實我都係諗住幫手揾佢啫。群姐冇咁固執啦。三少，真係多謝你。唔使客氣。係啦，你哋最後見到祖堯係幾時啊？
阿媽話今朝見過佢㗎。咁佢冇啲咩唔妥？咩唔妥啫？依家辦喜事啊，梗係開心噶啦。咁即係肯定佢唔會逃婚啦。梗係唔會啦！佢今次翻嚟啊，係一心一意同阿冰冰成親嘅。冰冰啊，可唔可以入你新房睇下？可以，我帶你入去。冰冰，你諗下，祖耀翻嚟嘅時候，其實有冇啲咩異樣？又或者有冇帶住啲咩喺身？佢有個皮篋仔帶翻嚟嘅，就係呢個啊！哇，咁亂嘅，佢走得好急㗎，唔見咗嘅。唔見咗咩？個皮篋入邊有個小布包，小布包裏邊有支槍㗎，而家唔見咗啊！祖耀啊！大哥啊，我行呢邊啊，小心啲啊！祖耀啊，哥仔。冰冰，你睇下。草上面嘅血咧仲未乾，呢段間啱啱發生過打鬥。我睇下，好似係祖耀㗎。如果啲血跡真係屬於祖耀嘅話，佢應該喺度同人發生打鬥，之後俾人拖走咗。快啲，行快啲啊！好啦，炮哥，你啲蛋衫起我哋尾住啊！唔敢。連槍你都帶埋出嚟，你仲未身有事？我龍哥㗎，啲金心喺邊？龍哥啲金仔收埋邊？我真係咩？哎呀！你當我傻？我從來冇講金條兩個字，你鬼拍後尾枕講出嚟，你冇見過，你點知係金條啊？冇！再講啊！我將啲眼耳口鼻作忽咁切落。冇，炮哥冇，我真係冇攞過，我真係咩都唔知嘅。你信我，炮哥，我炮哥冇啊！打！同我打！冇！麗娟，奶奶，點會咁㗎？小心！死啦！啲賊話祖耀喺佢哋尾住，攞晒啲黃金，要5000蚊先肯放人啊！仲話要3點攞去鯉魚灣，5000蚊，我去邊度攞5000蚊啊？心思，大嗱嗱5000蚊，我去邊度攞5000蚊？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嗰批黃金值成5000年銀，
好明顯係拆裝。不過我絕對相信呢個關祖堯真係攞咗人批黃金。或者佢有苦衷咧？冰冰，我真係冇辦法唔同你講清楚。關祖堯呢個人，佢嘅本性，佢嘅真面目，我見過晒，佢唔係好人嚟㗎。佢係我老公啊！我相信佢係壞人啊，一定係有內情㗎。或者佢根本冇攞過批黃金咧？我好辛苦，等咗2年，我先等到今日嘅咋。如果佢而家有咩不測嘅話，我唔甘心啊！我真係唔甘心啊！無論佢係咪好人，佢係咪全心呃我只係想揾翻佢咋。我希望可以清清楚楚問下佢，我唔要不明不白又唔見咗人，又好似2年前咁啊！三少，我從來都冇救過你，就當我救下你，你幫下我。如果你唔救佢，冇人可以救到佢啦，三少。佢真係唔值得你咁為佢。呢個關祖堯，佢冷血嘅，唔係佢啦。我師父唔會死。我知你哋之間嘅恩怨唔容易可以化解，但係而家淨係得你可以幫到我啫。三少，我求下你，三少。你做乜嘢先？三少，我求你，我代早要同你講對唔住，我代早要同你講。我唔係要你同我講對唔住，你同我講對唔住做乜啫？就算你同我道歉，我師父都唔會翻生噶啦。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佢係我老公啊，只係有一絲希望，我唔想放棄啊！你真係幫你啊！三少，多謝，多謝。我哋而家應該點做？佢有冇同你提過批黃金嘅事？冇。佢淨係話會帶我去省城做小生意，佢冇提過佢有好多錢嘅。而家時候都唔早啊，盡快籌到啲贖金先得。我冇咁多錢。得噶啦，啲贖金交俾我啦。三少，你收翻封信先，記住，千祈唔好同任何人講，包括群姐。人多口雜，你喺度等我出想辦法。5000銀係急用。你咩事唔急啊？總之我唔係嫖，唔係賭，你唔係唔信我啊？我唔係唔信你啊，但係嗱5000銀，阿爸問起我點交代啊？你咪同佢講我借咗佢咯。係咪同冰冰有關㗎？我聽聞佢今朝嫁唔出，究竟發生咩事？係，但係你要應承我唔可以同任何人講。佢老公關祖堯俾人拐走咗，而家要5000銀贖金先可以救翻佢。點會咁㗎？仲有啊，你咁都去幫佢，你同嗰冰冰係咪咩曖昧？你講咗去邊啊，大哥？你把口唔認，你個樣認晒啦！你係堂堂潘家三少啊，為個女公值唔值先？大哥，你聽住，總之我而家知道我自己做緊乜嘢。而家10萬火急，我要救人啊！你幫唔幫啊？得，我自己諗下。三弟，你仲有咩方法啊？一世人兩兄弟，你話齋你要救人啊，我可以唔幫咩？不過之前大哥講乜嘢，你都聽唔入耳㗎啦。有啲嘢叉咗腳落去咧，好難掹翻出嚟㗎。你放心啦，我知做緊乜嘢。
而家絲綢廠咧得1200人喺度，我陣間俾咗銀票你，你喺銀號兌3000，另外100我幫你諗辦法，轉頭翻嚟會合啊！多謝大哥。三少爺啊？誒，三少爺咩要攞現銀3000咁多咩？係急用。哦，咁啊，咁你等我一陣，我入去裏邊請示一下。阿老闆啊，潘家三少爺嚟咗啊！佢攞住張銀票，話想兌現3000現銀喎。大哥，得啦，即刻攞俾三少。哦，好。咪住，梁老闆，可唔可以睇下張銀票啊？哦，當然可以啦。唔係出現咗咩問題嘛？哦，冇。三少而家係當家，點會有問題咧？老爺，三少請咗翻嚟。阿爸媽、二叔二嬸、大哥大嫂，你喺出邊做過啲咩？國良話晒我哋知啦。三表哥，咁大件事咧，我唔敢瞞二伯父。三少你真係好大熱啦，因為你啊，你大哥俾老爺鬧咗一大餐啊。收聲啦，好唔好啊？咩啫？咁係啊嘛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唔關你事嘅嘢，梗要解釋清楚噶啦。你出少句聲當幫忙得唔得？老爺啊，嘉陽咁樣做法可能有原因呢。咁啊，真係要講出嚟大家聽下啦。呢家無端端要攞5000銀，講啊！到底係為咗咩啊？係咁嘅，爸。我哋絲綢廠女工唐冰冰，佢今日成親，但係佢丈夫關祖耀俾人拐走咗，嗰班賊要佢交5000銀贖金先肯放人。所以我咁咪報官咯，點解要學人強出頭啫？係咯，哎呀，大嗱嗱咁大件事，你哋應該同阿爸商量下啊嘛，成5000人拎出去㗎。阿媽，嗰班賊擺明係要收到錢先肯放人，根本冇數講。殺案，阿爸唔係聾㗎，你同嗰個冰冰最近嘅流言蜚語，你以為我聽唔到啊？全永泰路知，潘家村知。遲下，成個縣城都知㗎啦。阿爸，我同佢，但係因為你係我個仔，我信得過你。不過出邊啲小人把口撳唔住咧。阿爸，把口生喺人哋度嘅，佢中意點講咪點講咯，清者自清咪得咯。不過而家係人命關天，我唔通見死不救咩？咁你咩後果都唔顧，但係嗱5000人去幫佢，人哋點睇你啊？嘉陽啊，幫人係啱，但係唔係咁幫。咪係，就算你同嗰個冰冰真係清過清水啊，啲人都傳到你哋有警棍㗎啦。嗰個冰冰有老公，你唔着同佢糾纏㗎。醫生，我而家唔係同佢糾纏，我係救人啊！救人唔係咁救㗎，嗰班賊收咗錢做喺後着㗎。我哋潘家南潘順咁出名，你要群埋嗰啲江湖中人，我驚佢哋收完錢啊，仲有手尾跟啊！哎呀，老爺啊，你唔好咁勞氣啦。個仔純粹都係出於好心啫嘛，唔係你想象中咁差嘅。我勞氣唔淨止嘉陽，仲有嘉顯啊！嘉陽入世未深，做錯嘢情有可原啊！嘉顯明知道世途險惡，冇理由唔提醒個細佬㗎，仲同佢一擔擔，俾埋錢佢。對唔住阿爸，我知我唔啱，但係嘉陽都係救人心切咋。阿爸，唔關大哥事㗎。係我嗌佢幫我嘅。老爺啊，如果佢曉得分輕重之後果，就唔會耳仔軟㗎啦。嘉顯、嘉陽，你兩兄弟真係要顧住潘家上下，有老有嫩。大哥一把年紀，你仲要佢咁勞氣，唉！一個女工啊5000人，我哋永泰龍上上下下咁多個女工，呢條水啊俾班賊食開啊，真係手尾長。阿爸。對唔住，我今次嘅決定可能係倉促咗啲，但係救人要緊啊！筆錢你當借俾我先。咁啊，即係先斬後奏，冇晒規矩喎。冇規冇矩點得㗎？第一個二個有樣學樣咪弊。阿二叔啊，俗語都有話啦，救人一命勝做7級浮屠。可能今次阿嘉陽咧做得倉促啲，但都情有可原啦。大嫂，大嗱嗱5000銀㗎。
你唔俾嗰個冰冰兩公婆喺度扯貓尾，立心不良啊！誒，我就話咧，好似有人睇通晒成個局咁嘅。嗰個冰冰啊，先同佢傳緋聞，跟住向佢求救，睇死呢個潘家三少爺咧，一定會翻嚟同阿爸攞嘅。嗰個冰冰成日撩事鬥非，個老公咧嗰頭話失蹤，忽然間又翻嚟成親，堂都未拜咧，又話俾人標個心，邊有咁巧合啊？嘉陽，大家講得有道理啊！呢件事唔好再理啦。阿爸，你覺得佢哋講得有道理，就叫我唔好理。你知唔知過去嗰5年，我參軍上前線，見盡嘅就係你殺我，我殺你。但係我咪又係一日到黑喺度救人。如果我真係可以做到佢哋咁輕鬆啊，樣樣事不關己，己不勞心嘅，我仲使做醫生嘅？今日如果我哋潘家為咗5000人，明明可以救嘅人唔救，你覺得咁樣好應該咩？你喺出邊點係你嘅事，阿爸冇你咁叻，未當過兵，未醫過人，但係呢度係潘家，我話事，我揸主意。但係你而家呢個主意係叫我見死不救就唔啱啊嘛！大哥，身體好緊啊，兩仔爺萬大事有商量啊！橫掂潘家嘅家業，遲早係佢噶啦嘛，不如應承佢啦。冇得商量，潘家妹嘅錢得來之不易，唔可以臨亂花喺唔清唔楚嘅人身上。阿爸邊個唔清唔楚啊？阿冰冰係我哋絲綢廠嘅女工嚟㗎，由細到大你教我做人都係滿口仁義道德，你而家叫我救到嘅人我唔救，你係唔肯幫啊？咁算啦，我唔使你嚟幫，我自己諗辦法。嘉陽啊，你去邊啊？喂，嘉陽，由得佢，放長雙眼睇下佢有咩辦法咁巴閉。冰冰，三少，點啊？係咪籌到錢啊？對唔住，我諗我哋要諗另一個方法。籌唔到啊？仲有乜嘢方法啊？其實仲有一個方法㗎，就係揾到嗰班土匪話早要收埋嗰批黃金。你仲係覺得祖耀會私吞批黃金啊？我覺得佢唔會咧。係你覺得佢唔會咋？班土匪唔係咁諗。冰冰、三少，點解你哋會喺度嘅？係咪有阿哥消息啊？未啊。係喎，奶奶去咗邊啊？佢去咗求菩薩保佑，希望阿哥冇事，叫我翻嚟攞啲生果同埋香燭過去。你去攞啦。嗯。咪住嚟，你大哥翻咗嚟潘家村之後咧，有冇啲咩人嚟揾佢嘅？我哋本身係關家村嘅人，2年之前先搬過嚟潘家村。佢呢一度應該冇咩朋友㗎。哦，咁佢翻咗嚟之後，嗰啲行為有冇反常或者同平時唔一樣啊？早2日佢喺養蠶室嗰度行出嚟，個樣古古怪怪㗎。係啊，佢講咩？佢話以後每朝早咧就佢去餵蠶，叫我同阿媽暫時唔使煩呢啲功夫。我諗係佢對養蠶生意有興趣啩。我唔同你哋講啦，我怕阿媽擔心啊，我去攞嘢先啦。又會咁奇怪嘅？祖堯只係同我講過，話想同我去省城開藥鋪做小生意，佢從來冇講過我對養蠶有興趣㗎。你仲係覺得祖堯會將啲金條放喺呢度啊？乜嘢都有可能嘅。攞啲金去贖翻嚟先，其他嘢再慢慢講。或者個偷金有苦衷咧？
如果咁樣諗，你會舒服啲㗎。你即管當佢有苦衷。應該係佢哋。喂，啲金咧？啲金喺度啊！祖堯咧？冇講咁多，快啲跑啲金過嚟！如果唔係，等住同你老公收先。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三少，快啲！開水，開水，開水！三少，祖堯喺邊啊？點算啊？放心。冇事啊！小心。隻船仲喺度，應該趕得住。繼續行。三少，船啊！啲人走晒啦！三少，咁而家點啊？你放心啊！我之前喺個藤篋度放咗包顏料，剪穿咗個窿，啲粉會唔會慢慢跌出嚟？嗰邊。唔怪得唔俾我追佢哋啦。好在我哋行呢條水路，因為呢度河道冇其他支流，所以我哋勉強先追到佢哋。三少啊，你睇下前邊有間廢屋啊！我哋沿路一戶人家都見唔到，應該係嗰度。一條都冇少到，你老婆對你有情有義喎。個蠢喎，都唔識落㗎，個白咁兩條走啊嘛！仲話冇食我哋夾滾。如果我大哥死咗啦，批金就喺呢度。我大哥唔係你殺，仲有邊個？你真係唔關我事㗎。你唔死都冇用啊！冇啊，爆哥，冇啊！此際浮華滿天，未曾讓我厭倦。飄過紅葉萬千，似是無影片片。散在風雪着秋，引着當雪又現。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。走過泥濘四千，為求望你一面。霜雪離別夏天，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。年月碎落眼前，遠海中出桑田，遺留下我的心不會變。